好，咁接下嚟呢，我哋就會講我哋第三條。咁第三條又相對嚟講係比較難嘅一條啦。咁我哋先由呢一個平均動能開始講起。咁平均動能呢，佢有一條公式嘅咁樣。咁平均動能基本上呢，淨係睇我哋嘅 T 嘅啫。咁跟住啦，我哋二氧化碳同埋我哋嘅氧氣，其實而家我哋有啲咩係一樣嘅？完全相同嘅密閉空間，即係話我哋嘅 V 一樣。跟住處於室溫 T 一樣，大氣壓強就係個 P 都相一樣。咁樣。咁跟住啦，呢一度我哋會得知咧，因為佢哋嘅 T 係一樣噶嘛，咁所以理應咧，佢哋 T 一樣啦，其他兩項都係常數嚟，必然地一樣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嗰個平均動能咧，理應都係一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第二個就啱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係由第一個睇翻起啦。咁第一個咧係講緊我哋嘅方均根速率，咁就比較翹口。咁其實簡單啲嚟講，即係一個咁樣嘅嘢。咁但係啦，咁咧我哋其實係可以用翻呢個平均速率咧，去顯示翻出嚟。咁平均速率咧，其實佢都有第二條公式嘅。咁其實好簡單啦，顯而易見。呢個 Ke 等於 mc 咧，等於1/2 mv square 咁樣有條咁嘅公式啊，其實都係一模一樣嘅啫。咁但係啦，呢一個情況之下，我哋會知道，當佢哋嗰個能量係相同，咁 m 係乜嘢咧 ？m 咧就係我哋每個呢一個空氣分子嘅 mass， 呢個氣體分子嘅 mass。咁但係啦，你會發現啦，咁我哋 CO2 即係我哋二氧化碳，比起我哋嘅氧係多咗一個卡邦㗎嘛。咁所以理應咧，佢嘅重量係會大啲㗎嘛。咁所以啦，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嘅 M 咧 CO2 係會大啲嘅。咁所以相對應地咧，佢嗰個 C 咧漏咗個平均嘅，就應該細啲嘅 CO2 啊，應該係要細過嘅 O2。咁所以咧，第一個就唔啱。咁第三個咧就比較 tricky 嘅，咁啊講佢嗰個頻率啦。咁頻率啊，其實 base on 啲咩咧？第一樣嘢啦，base on 啦佢個 V。第二樣嘢咧就 base on 佢嗰個粒子，係啦，即係佢有幾多個呢啲咁嘅氣體粒子。咁第三個咧就 base on 佢嗰個 temperature， 其實即係佢嗰個 C 啊。咁但係啦，我哋呢個情況之下，點樣先可以確保佢哋一樣啊？就係三樣嘢都一樣咯。但係啦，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 V 係相等啊。但係其實我哋個速率嗰度咧已經係唔啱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唔能夠話佢哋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啦，答案咧淨係得 B 嘅啫。係啦，因為咧佢頻率咧其實係冇數得計嘅。咁所以點樣先可以 make sure 到佢哋一樣咧？就係三者都要一樣。只要你呢啲題目你揾到一個反例，呢個其實唔一樣，其實佢已經係會係你唔能夠確保咧佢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就會計到㗎啦。